各位網友，大家晚上好啊！我係文仔啊，今日係2025年5月24號晚上嘅9點45分啊！嗱，星期六嘅今晚，我嚟到廣州市白雲區望崗村裏面啦嚇。啱先行緊嘅係西嶺街，而家行翻出嚟嘅係大嶺北街啊！咁呢度係有公交總站，非常之塞車，亦都非常之走鬼檔嚇。咁你睇睇周邊環境，我而家係要往嘉禾望崗嘅方向行過去嘅。咁呢度係922望崗西嶺總站嚇，嗱係有公交車嘅。其實作為呢啲公交車司機都辛苦嘅，點解呢？咁一陣佢將要行到嘅呢一條大嶺北街嚇，係非常之咁多走鬼檔嘅，係非常之咁多走鬼檔嚇。然之後一路行出去嘅陳屋祥街嗰度啊，亦都係好塞車嘅。咁嗱，大家會見到啦，兩邊嚇道路兩邊都係有咁多走鬼檔嘅。我而家就要往呢段路一路直行，去埋陳屋祥街，出翻去望崗村口嘅金箔天地商場啦，好熱鬧嘅一個商場啦。然之後通過學龍二路啊，嗱今日真係行咗好多啊，所以咧就好熟呢路名啦。通過學龍二路咧，就係行去嘉禾望崗地鐵站嘅。全程係需要行差唔多30分鐘嘅，咁就係分享下成個過程俾大家睇啊！係好熱鬧嘅一段路啦。而家係咁樣行法咧，我應該係10點15分左右啦，係會去到呢個嘉禾望崗地鐵站噶啦嚇。慢慢行過去，唔緊要。有的是時間啊！而家講緊就係廣州地鐵3號線啦，真係尾班車嘅收車時間咧係推到好遲㗎啦，係去到超過11點半嘅，夜晚11點半啦，其實都已經係算係好夜嘅一個收車時間㗎啦。啊，呢段路未算最塞㗎嚇，一陣一路往前面過埋嘉禾嘅嗰個夜市嘅位置啦，嗰段路先至係最塞嘅。嗱，兩邊都係有一啲唔同嘅餐廳㗎，呢度仲有個露天小酒館添。呢度係恆河沙廣場嘅位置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真係對面幾多呢啲走鬼攤檔。咁作為開公交車嘅老細咧，司機大佬啦嚇，嚟到呢一段咧都尚算舒服嘅。再接近金箔天地嗰一段、陳屋祥嗰一段咧，就認真攞命啦，係認真攞命。我哋唔急啊，慢慢行。分鐘一陣下一趟公交車就係咁樣出嚟㗎啦，大家就可以見到嚇，佢好塞車嘅嗰種景象啊。其實喺村口位係會有一啲叫做係類似城管咁樣嘅一啲工作人員啦，係真係會趕一下嗰啲走鬼檔嘅，因為你真係成個村口咁樣塞住咧，係好影響個交通啊。咁有時候咧，即係點講咧，做生意都好啦，唔好太阻街咯，係咪？唔好太阻街啊！即係你係冇辦法要阻街係咪？因為埋邊都係人哋鋪頭，但係唔好太過分咯。只能夠咁樣勸喻啦嚇。其實都見到而家有啲工作人員都好克制㗎啦，係嘛？真係你唔係話過分到啦，叫你幾次你都仲係咁樣踎喺嗰度頂住條路嘅話咧，佢都唔會鬧你嘅。真係叫咗幾次你都仲係咁樣做嘅話咧，反反覆覆咁樣咧，人哋做嘢都好辛苦係嘛？咁就會鬧你啦。嗱，咁而家已經行翻嚟夜市嘅位置啦。而家已經行翻嚟 I am 嘉禾夜市嘅位置嚇，一路行啦。真係非常之咁熱鬧嘅一啲環境嚟嘅，非常之咁熱鬧嘅一啲環境。連帶埋邊，大家見唔見啊？人行道都唔放過㗎啦，都係擺埋攤㗎啦。咁呢個位係新門樓綜合市場啦。啱先其實都有喺入面行過嘅。
嗱，一路行啦，呢一段係進入陳屋祥街，非常之塞車嘅一段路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就要先揾位供翻埋去人行道先，因為中間呢條車道，無論係4個轆，又或者係2個轆，都係穿唔過去嘅。啊，所以一定係要過咗嚟路邊先嚇，寧願靠近一啲路邊攤，都要揾條安全啲嘅路。真係熱鬧到，啊，太犀利啦！真係。咁嗱，成段路可以望到噶啦，就係路邊嘅鋪頭啊，都係開滿嘅。其實真係好熱鬧啊，真係好熱鬧。啊，咁熱鬧嘅位置咧，有個咩啊健身館啊。嗱，呢度係有個直播基地啊。裏面係一個直播基地啊！咁而家會唔會有好多老友入邊做緊直播啊？齋咁樣買賣咧啊，散咗去意咧，係咪咁樣？即係幾多錢同我炸嗰啲咧？係咪幾多錢炸出去嗰啲啊？哇！真係太多人啦！啊，俾大家感受下公交車出去嘅一個艱辛啊！嗱。呢部就係巴士啦嚇，咁高大嘅一部巴士，啱先講緊咧，普通小轎車喺度穿行都困難㗎啦，咁大嘅一部巴士嚇，係咪仲更加困難咧？真係，哇！係要車避佢先得，佢都避你唔到啊，根本上。即係你啲人最好自己睇路啊！真係嗱，好多電雞咧就乾脆，即係有時會跟住一段咯。咦？呢度有個站添喎，犀利喎！仲有個埋站喎。啊，其實而家咧就比起啱先大約9點鐘嗰個時間啊，嗰個人氣咧就稍為係少咗啲㗎啦嚇。所以呢段路咧稍為暢通咗㗎啦。但係對面大家可以睇到㗎啦，嗱，一樣係有咁多走鬼檔嘅嚇。我而家咧喺人行道呢邊嚟講，係已經上唔到去㗎啦，只能夠係行出路中間嘅啫。嗱，車嚟啦，車嚟啦，好貼身啊，見唔見？好貼身，真係好貼身。哇！太熱鬧啦！嗱，你話真係咪你自己都好耐冇見過呢咁熱鬧嘅場面咧？哇！真係誇張喎！嗱，行到出呢個村口啦嚇，呢度就係村口啦，真係我都睇過公交車司機開心啊！咁夜嘅時間嚇，都仲咁旺場，你話啦？連帶啲橫街窄巷呢啲路口位嚇，都係浸滿人嘅，太犀利啦！咁行翻上一段金柏呢一段啦，呢度係金柏天地嘅3號門。一路行啦。咁大概啦，仲有係15分鐘嚇，就可以去到㗎啦。所以其實都算做係快㗎啦，真係算做快㗎啦。嗱，對面係差唔多可以去到望江大馬路。咁一陣行到望江大馬路咧，就可以去翻呢個地鐵站嘅位置啦嚇。一條大隻路過，好方便，好方便。嗱，嚟到金柏天地啦，
咁我而家咧就要往望崗地鐵站方向行啦。咁啊，成段真係望崗嘅位置嚇，非常之熱鬧。OK，多謝大家訂閱，拜拜。